早晨啊，而家係凌晨3點半啊。頭先呢係夜晚8點鐘瞓咗覺啦，瞓咗差唔多7個鐘左右啦。而家凌晨3點半又起身啦，去邊啊？就係去第3個景點，就係千層瀑布。而家呢就準備 check out 搭2個鐘嘅車，就行呢個千層瀑布啦。今日淨係得一個景點嘅，淨係呢個瀑布。行完之後呢，就應該返酒店休息，因為今晚嘅11點半又要再出發啦。我哋搭咗2個半鐘頭嘅車，終於嚟到千層瀑布嘅停車場。而家呢，就準備食個早餐，食完早餐之後呢，就要行30分鐘落去個瀑布底嗰度影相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早餐三文治。原來個三文治係自製 DIY 啊！啲醬自己倒落去，個芝士啊！示範一下，有叉嘅，有叉有刀嘅。咖啡示範啦，咖啡配料啦，有食咩啊？自製 DIY。我哋而家正式出發。走啦！我哋而家咧就落到嚟呢個咩嘅？呢個叫做谷底啊，麻谷地啊，叫西木瀑布嘅谷地。係啦，咁而家咧就行緊去前面嗰個千層瀑布嗰度。我哋終於嚟到千層瀑布啦，後邊呢個就係千層瀑布啦，哇！好壯觀啊！呢度咧都係打卡勝地嚟㗎。我哋啲團友咧都係瘋狂影相啊，同埋呢個山路導遊咧幫我哋影得超級多靚相，佢勁專業咯。坐下來。我哋嗌咗個椰青飲啊！你睇個椰青幾大，一隻手掌都攞唔晒。呢度呢，只不過係5蚊港幣。我哋已經行完呢個千層瀑布啦，今日嘅景點已經完晒啦。而家呢，就準備換衫啦，坐車去食晏。食完晏之後呢，應該直接返酒店休息。呢個係我哋嘅午餐。我嗌咗個炒金邊粉啊，類似。啱啱咧就食咗個炒金邊粉之類嘅粉啦，都幾好食嘅，唔錯嘅。咁而家食完 lunch 啦，就準備咧要坐5個鐘頭嘅車就返酒店。之後今晚11點鐘就要起行，所以而家上車瞓覺。經過咗3個鐘頭嘅車程咧，終於到達酒店啦。咁而家差唔多3點鐘左右啦，諗住沖個涼，瞓一瞓，晏啲咧就落去食啲嘢。之後咧11點鐘咧就要出發去伊真火山，又係一個好扯嘅日子啊！又係冇得瞓嘅，所以咧而家趁有時間就要抖足精神。今晚咧就要再出發啦。而家就係夜晚7點鐘，啱啱就瞓咗幾個鐘，就差咗少少電。而家就落去下邊揾嘢食。咁咧，我咧就嗌咗個印尼蛋炒飯啊，同埋咧一個唔知咩一個炸物，同埋一杯凍檸茶。試
試下個印尼蛋炒飯先啦。好有鑊氣。有少辣嘅喎，啲酥醬味唔錯。再試埋個特色炸物，係炸魚嚟㗎，炸魚柳啊，有食幾脆口喎。Sampai jumpa kembali. Sampai jumpa kembali. See you next time. Hello，我頭先經過酒店出邊咧，發現咧有一檔路邊嘅小食咧，好得意嘅喎。咁我翻到酒店房入邊咧，都念念不忘。咁又諗緊食定唔食好啦。最後尾我都係決定衝出去酒店出邊買咗盒翻嚟試。究竟係咩咧？就係一個火著嘅芝士燒賣啊！佢咧〜係好似嗰啲我哋香港食嗰啲章魚小丸子咁咧，上邊有啲芝士啊，或者有啲醬咧鋪咗喺上面啦，再加啲海苔啦。但係入邊咧係一個豬肉燒賣嚟嘅喎，等我試下先。哇，好好食啊！佢嗰陣味咧，佢上面嗰陣味咧 exactly 係章魚小丸子嗰陣味，但係咧佢中間嘅主角咧，竟然係我哋香港嘅港式豬肉燒賣。哇，好好食喎！估唔到咁夾嘅喎，呢個咧，我覺得係我喺印尼咧食過最好食嘅嘢食喎，竟然係。